跟住呢？跟住我哋要點樣做啊？我而家仲倒計時緊喎，但我4個記憶已經揾齊晒咯。個公仔斷咗個頭！Oh my god！點算？而家要點做啊？我哋吓，而家要點做啊？佢喐緊，我要去邊啊？關卡中會出現一個男人，請逃離佢嘅追捕，可以躲喺櫥櫃或者狹窄嘅地方等佢離開。男人一見到貓或者聲音就會追上你，有時候會突然出現添，請多加小心。出口已經打開咗，可以逃去客廳嘅佛壇。即係我而家走啊！我而家走啊！而家走啊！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幫我入去啊！